大家好，歡迎收睇《獨海浮沉》。今日咧要同大家試玩下呢隻設計咁獨特嘅迷你腳架。咁佢咧就係 Silence Corner 嘅出品。而 Silence Corner 咧，因為佢有好多嘅唔同嘅配件啊，同埋腳架嘅，咁所以咧要俾一個獨立型號呢一隻腳架仔。咁呢隻腳架仔咧就叫做 MemberPod 嘅。咁呢隻腳架咧，同出邊嘅迷你腳架最大嘅分別咧，就係佢多咗好多功能嘅。嗰個重點咧，就喺中間呢隻腳嗰度。咁不過我哋講下佢一般嘅功能先啦。首先最基本嘅三腳架模式啦。咁除此之外咧，三隻腳咧都可以獨立解鎖，然之後增大嗰個角度嘅。咁之前我用另外一隻M 字頭大廠嘅腳架仔啦，都係擘唔到咁闊嘅。咁但係呢隻 MemberPod 咧就可以擘到咁闊啦。咁另外當然仲有手持嘅模式啦。咁由於佢前面呢隻腳咧做咗一個少少即係梯形咁嘅角度啦，咁啲手指咧揸埋去嘅時候咧都揸得幾舒服，揼揼冚咁啊。咁啊雖然佢好實淨，但係唔算太重，咁所以就算手持使用咧都幾舒適、幾穩定㗎。MemberPod 嘅設計重點就喺呢隻腳上面啦。咁其實呢隻腳咧後面咧係收咗兩個爪嘅，一隻前爪，一隻後爪咁樣啦。咁而呢兩隻爪咧係有唔同嘅模式使用嘅。如果你係夾喺一啲圓形嘅柱體上面，即係譬如我哋一般嘅欄杆啊，或者啲街邊嗰啲圓柱啊，咁我哋咧就要將呢兩個三角形腳咧就向外反，跟住咧就用中間嘅部分咧就夾落一個圓柱體嗰度嘅。好啦，但如果我哋將佢咧係夾上個平面上面，好似一道門啊，或者一啲平面嘅欄杆，即係四方形嘅柱體上邊咧，我哋咧就要攞翻呢兩隻有交戰嘅腳出嚟啦。咁然之後將佢夾上去。無論你係夾落一啲圓柱體又好，平面嘅柱體都好，咁記住咧，呢支腳咧最緊要貼實嗰條柱空間越少越好啦，最好就貼實咁先至夠穩陣嘅。如果你有少少空間嘅話咧，可能咧佢就會墮落嚟㗎啦。兩隻腳中間嘅位置咧，大概係有接近9cm 到啦。咁我自己建議咧，即係唔好用到咁盡啦。你夾落啲柱體上邊咧，最好條柱嘅直徑大概係8cm 上下啦，或者8cm 以下咧，咁就會穩陣啲。咁至於呢隻腳架嘅承重方面咧，係最多咧係5kg 嘅，即係都有1包米咁重啦，係咪？同埋你見到我用呢啲比較舊啲嘅單反咧，完全係冇問題，非常之穩陣嘅。咁所以如果你用新式嘅無反嘅話，咁就更加輕添啦。咁除咗夾模式之外咧，另外仲有一個仲簡單嘅勾模式，就係用後面呢隻腳你咬到最後嘅時候咧，咁你打開埋前面呢兩隻腳啦，咁跟住一擺上去一啲堅實嘅譬如玻璃啊或者木門啊嘅頂部咧，其實都已經可以勾咗喺度噶啦。咁當然無論頭先嘅夾模式又好，定係勾模式都好啦，你自己事先要檢查你夾或者勾上去嗰件嘢要非常之穩陣啦如果唔係成支腳連埋個相機跌落地咧，咁就閣下自理啦。除非你本身已經有好靚嘅雲台仔啦，否則咁呢個原裝嘅雲台上面呢個雲台咧，都建議你係配翻嘅。咁第一就襯色啦，第二咧，其實我頭先出街試用嘅時候咧，發覺佢嗰啲掣調校嘅多角度性各樣嘢咧，都係做得非常之唔錯嘅，值得你咧加埋下面嘅 MemberPod 咧一齊使用。MemberPod 本身有呢個原裝嘅袋仔啦，咁我哋擺落去。拉埋個拉鏈，都好似一把縮骨遮咁嘅，幾慳位嘅，好適合經常喜歡街拍嘅朋友。咁就算攝咗喺袋裡面咧，唔覺咁都幾慳位嘅。對呢隻外形設計咁獨特，有咁多功能嘅迷你腳架 MemberPod 有興趣嘅朋友咧，不妨留意下 Searching Sea 嘅早鳥優惠獨立買腳架又得，連埋個雲台一套買亦得嘅。咁我睇過個早鳥優惠都差唔多係原價嘅65
折，咁所以都幾抵玩㗎。今集嘅試玩係咁多，我哋下集再見，多謝收睇，拜拜。